Hello，今日又係星期一啦。星期一呢，又係我出賣我爸爸媽媽嘅時候啦。咁今日就好想去同大家講下一啲關於夫妻同埋親子關係嘅嘢嘅。咁呢，曾經有人就話，當小朋友越嚟越大個，尤其是當佢踏入青少年嘅時候，咁爸爸媽媽同佢嘅相處呢，最好就係好似朋友咁樣啦。咁其實呢句說話呢係可圈可點嘅喎。咁點解呢？咁我今日就由我自身嘅經歷同埋細個嘅感受呢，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大家好，我係 Bianca Dr. Ho。咁今日我就好想呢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啊。其實當一個小朋友大個咗嘅時候，即係講緊踏入青少年嘅階段，我哋係咪應該好似朋友咁樣去同佢哋相處或者溝通呢？咁我發覺好多家長都會覺得係咁樣嘅喎。咁尤其是就覺得當佢哋越嚟越大個，好多關於我哋自己嘅一啲嘅感受啊，或者嘅經歷，其實都可以去同佢哋分享啦。咁呢度其實只係啱咗一半嘅啫。咁點解呢？咁我就分享一下我自己細個嘅經歷咯。咁話說呢，我媽咪呢，其實當我踏入青春期嘅時候，確實係當我係朋友。咁而係佢呢個當我係朋友呢，就真係好似佢一啲閨蜜嘅朋友一樣呢。佢係會將佢自己呢好多時呢生活上啦，同人相處啦，咁尤其是就係同我爸爸嗰個夫妻關係嘅相處入邊嘅一啲嘅感受呢，或者佢當時嘅不滿，都會同我分享。咁起初嘅時候呢，作為佢個女呢，當然我就係聆聽啦，係咪？本身我已經有呢一個聆聽者嘅底子，所以先會成為心理學家啦。咁但係原來呢，當我越嚟越去聽嘅時候呢，作為一個小朋友嘅我呢，其實我都聽咗好多年嘅，一路去到大學，我都會有聽我媽咪去分享佢自己嘅嘢。咁起初呢，我都覺得呢個係拉近我哋嘅關係，因為細個嘅時候真係冇乜溝通。咁到大個咗，佢會去咁樣同我傾嘅時候呢，其實我覺得都係對我嘅份信任啦，亦都係佢對我嘅依賴啦，甚至乎就係好似佢好想去同我 make connection。但係原來呢，當我一路成長嘅時候，每一次佢同我分享，慢慢我就開始發覺我自己好想逃避。可能喺學校有嘅其他嘅課活動呢，我盡量呢就係做晒其他嘅活動，先返屋企。咁原因就係呢，原來我後來發現我唔係咁想去聽佢講呢關於即係佢同我爸爸之間，可能喺佢嗰個生活上邊啊，或者喺佢哋個關係上邊呢嘅一啲嘅不滿，佢自己嘅不滿。咁其實佢又唔會講太多，即係喺我爸爸做呢個爸爸嘅責任上邊嘅一啲嘅壞話嘅。咁但係作為一個小朋友呢，當我要去聽關於係咪我媽媽自己講佢嗰個夫妻關係嘅時候呢，咁唔多唔少佢會表達到一啲嘅不滿啦，亦都可能會表達咗佢對我爸爸屋企人嘅不滿啦咁樣。咁原來呢，作為小朋友係真係唔係咁好受，因為我都係佢嘅一部分，係咪？我係我爸爸嘅一部分，我係媽媽嘅一部分。咁小朋友聽落去就會覺得啊，其實你咁樣話佢嘅時候，或者話佢嘅屋企人即係我嘅親戚啦，係咪？其實即係因為我 carry 緊佢哋啲 genes 啊，我同佢哋都有血緣關係啊，其實我都係佢哋嘅延伸嚟噶嘛。其實當時我就會覺得啊，其實係咪即係都你會不滿我呢？或者可能係覺得我同佢哋同一伙，甚至乎就係我同佢哋一樣呢。咁好多時呢，當時我就發現我自己係唔中意俾咁多嘅 comment 啦。咁我基本上就係只係聆聽，就冇乜反應。咁但係當我冇乜反應嘅時候，其實呢，對方想講，其實好多時就係佢想你聆聽，然後就想有反應啊嘛。而係我冇反應呢，某程度上呢，對佢即係對我媽咪嚟講，當時呢，其實佢可能都覺得唔係咁好受。咁based on我呢一個經驗呢，其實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亦都有影響我自己後來教小朋友。咁但係呢，我話嗰句說話可圈可點嘅就係因為當我教我自己嘅小朋友嘅時候，當然我就避開咗去同我媽媽做同一樣嘢啦。咁我就絕對唔會喺我嘅小朋友面前去分享關於喺夫妻關係上邊嘅一啲嘅不滿啦，或者我對佢哋爹哋嘅一啲嘅
睇法或者不滿啦。咁我反而呢，我就做咗相反嘅嘢嘅。咁我就盡量呢，希望可以喺我嘅仔女面前呢，幫當時即係佢哋個爹哋呢，喺佢哋心目中就建立一個正面啲嘅形象啦。咁可能就算我哋心底入邊有好多嘅不滿，但我都盡量喺仔女面前呢，去嘗試呢，幫我啲仔女勾畫一個呢，佢哋有一個呢好好嘅爹哋去照顧佢哋，係咪工作即係好辛勞咁樣呢？就係為咗要養大佢哋，因為我好想我嘅小朋友呢，去得到嗰份愛當時，而亦都唔想好似我媽咪咁將我自己喺夫妻關係入邊嘅一啲嘅不滿呢，就投射咗落去我嘅小朋友度，甚至乎同佢哋去分享，而係令到佢哋呢，可能對於呢個夫妻關係呢上邊就有一啲嘅陰影，甚至乎就影響咗佢哋自己將來呢去選擇伴侶或者選擇即係進唔進入呢個婚姻嘅關係。咁而係呢樣嘢後來呢，我就發現咗原來好似我媽媽咁樣做，去主動分享，佢覺得你大個啦，你明啦，我同你分享。又或者好似我咁樣，因為背住我媽媽嘅經驗啦，我細個嘅經驗，而選擇唔分享，選擇呢，佢直情去勾畫一個好正面嘅圖畫。其實原來呢兩個方法呢，都係唔係咁好嘅。咩原因呢？咁就係因為當我自己嗰個夫妻關係真係有所決裂嘅時候，咁然後我哋分開咗啦。分開咗之後，因為我之前勾畫咗一個咁美好嘅形象俾我嘅小朋友呢，咁我小朋友呢，我發現係喺呢件事，即係我哋發生咗之後呢，佢哋亦都係冇辦法子去接受嘅。當佢哋去知道個事實嘅時候，即係當佢哋知道個事實，原來呢一個佢哋個爹哋係一個咁美好嘅形象嘅人，原來全部都係媽咪勾畫出嚟嘅。因為當佢哋見到可能媽咪有 suffering 啊，或者可能之後佢哋大個咗嘅時候，佢哋自己識得去反思佢哋以前嘅經驗啊。當佢哋接觸到呢一個世界，外在嘅世界，去睇到其他人嘅家庭，其他人嘅爹哋，去同佢哋嘅爹哋有啲咩唔同嘅時候，原來呢嗰一種亦都係另一種嘅創傷，另一種嘅陰影，嗰種亦都係另一種嘅痛嚟嘅，對佢哋嚟講，因為佢係覺得佢原本以為好美好嘅嘢，原來一切呢某程度上都好似係一個謊言咁。當然我當時亦都冇好刻意咁樣去將黑嘅嘢講做白啦，只係我係吞單咗唔好嘅嘢我冇講，而好嘅嘢呢，我就好似我做人咁樣，我就會放大嘅。咁但係今時今日呢，我拍呢段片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其實好似我媽咪咁樣嘅做法，即係話佢乜都同我哋分享啦，其實都係唔好啦，因為可能小朋友都會係有一個難受嘅感覺啦，因為始終我都係屬於我爹哋嘅一部分啦，而係亦都另一方面好似我咁樣呢，盡量去刻畫一個好正面嘅形象呢。其實如果我哋心底裏知道嗰個並非係事實嘅全部嘅時候，其實呢件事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話其實我哋係唔可以淨係報喜不報憂。咁今日嘅反思令到我再諗翻轉頭，其實係一個點樣為之比較好啲嘅做法呢？我就會覺得其實真係要採取呢個中庸之道。咩意思呢？我唔去主動分享關於我嘅夫妻關係啦，當然亦都唔會去講對方嘅壞話啦。而同一時間，我亦都唔應該呢去刻意呢將好嘅嘢呢就係無限放大，而將唔好嘅嘢呢就好似係 ignore 咗咁嘅。我其實基本上係唔應該或者係唔需要去 make 太多嘅 comment，OK，即係唔好太刻意。意思即係話，咁當對方有所行動嘅時候，我哋咪去俾 comment 咯。咁但係當對方冇嘅時候，我哋其實作為另一半係唔需要去刻意幫對方呢去勾畫一個太正面，又或者甚至乎呢負面嘅形象。因為小朋友當佢一路長大嘅時候，其實佢係識得分析，佢識得觀察，佢識得反思，即
就算我哋唔去比較呢，其實佢哋人生在世越嚟越大個嘅時候，我哋係必須要呢經歷呢一個就會同人哋比較嘅階段。咁所以當佢哋自己慢慢大個會有比較嘅時候，而我哋都係好 natural 地係咪俾一個 comment 嘅時候，佢哋會有佢哋自己嘅睇法，佢會有佢自己嘅interpretation， 即係佢嗰個嘅歸因啦。咁而係喺呢一個咁樣嘅過程之下呢，就唔會呢係我哋主動去做一啲嘢，令到佢哋呢係太痛苦，又或者可能發現咗個現實嘅時候呢，佢有一種嘅 loss 同埋有一種嘅 suffering。好啦，咁今日呢，我喺呢度嘅分享就係到呢度啦。咁今晚呢，應該我都會去上另一個節目呢，就係分享關於呢中年嘅夫妻關係嘅。咁希望今晚可以咧出到條 link 俾大家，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睇嗰個 live 啦。好，今日咧就係咁啦，聽日見，拜拜。